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今日係整呢個肉碎切瓜煲，需要大約半盒肉碎。肉碎買返嚟之後，當然要落醃料醃佢啦，落2茶匙嘅生粉，1茶匙嘅糖，少許嘅花雕酒，生油少許，少少鹽，少少胡椒粉，用筷子將佢撈勻，慢慢攪，攪到咁樣嘅形狀就差唔多得啦。咁我哋大約醃佢半個鐘。喺醃緊豬肉嗰陣時，咁我哋處理個切瓜，將切瓜去皮、去頭、去尾，將切瓜略為清洗乾淨之後，搵刀將切瓜切開一嚿嚿，跟住攞隻匙羹出嚟，喺切瓜中間度拔去嗰啲切瓜囊。切瓜囊已經拔晒啦，咁我哋放啲生粉落去。放生粉嘅作用係主要係防止啲肉碎煎嗰時甩出嚟。已經過咗大約30分鐘啦，咁我哋將啲肉碎放入切瓜嗰個窿入邊，搵匙羹將佢壓平。壓完一隻就再壓另外一隻。話咁快已經釀好晒啲切瓜煲啦。影片睇到呢度，麻煩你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開大火落油，爆香啲薑片，跟住就放啲切瓜煲落去，啲豬肉向下煎佢一陣。話咁快已經過咗一陣啦，咁我哋就反轉個切瓜煲，見到啲豬肉碎都變咗金黃色啦。咁我哋就轉中火，加少少水，煮佢大約15分鐘，跟住就熄火，跟住焗佢大約5分鐘。咁啲瓜已經腍晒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拔起，再加入芡汁，一碟好好味嘅肉碎切瓜煲，咁樣就完成咗啦。睇完片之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